畢咗業冇耐，我就入咗間大公司裏面做，一做就5年啦。講開都幾幸運啦，揾咗唔係好耐就揾到呢一份工。雖然唔係話啲咩絕世筍工，但係起碼都穩穩定定，唔憂三餐。朋友都羨慕我噶，話我執到喎，而我都幾中意呢份工啦。只不過唔知點解，仲係好似爭咁啲嘢咁。或者大學嘅時候住開習慣咗取啦，而家出到嚟社會工作就會明白咩係營營役役。諗翻以前大學嘅生活，會覺得有意義好多，成日都將3年一夢掛喺嘴邊，同班 homies 唔理3721咁樣去搏盡。諗起班 homies， 唔知佢哋最近點呢？上次見面又係幾時呢？ So open your eyes and see the way our horizons meet, and all of the lights will lead into the night with me, and I know these scars will bleed, but both of our hearts believe all of these stars will guide us home. 香港大學站都啟用咗幾個月啦，但我竟然冇返過大學添，唔得，等我今晚要的起心肝返去行一轉先。只不過係走咗幾年，我果然好多嘢都唔同晒啊吓。冇嘅，唔好話間大學啦，自己都唔同晒啦。以前仲細嘅時候，好中意話咩都要試，為理想去拼搏。而家嘅我，過住理想嘅生活，又代唔代表達成咗夢想呢？但係而家先嚟講夢想，又會唔會太遲呢？知唔知2014年6月有啲咩咁特別呢？端午節年年都有㗎啦，唔通係放暑假？我又出咗嚟做嘢㗎咯喎。答案就係呢台戲正式成立嘅日子啦。呢台戲 Little Stage 係由香港大學李國賢同一班熱愛 drama 嘅舊生聯手創立嘅劇團。佢哋今年12月上演嘅處女作，劇名就叫做《黃克競有樂》。哇！依家返港大啊，梗係搭地鐵㗎啦，仲邊有人搭小巴㗎？套劇真係夠晒懷舊啊！但係點解無啦啦會搞個呢台戲出嚟嘅呢？其實呢台戲咧係一班以前喺李國賢同 drama team 咧參與過嘅一班超仙咧，咁其實佢哋除咗工作之後咧，咁都好熱愛戲劇嘅，咁所以咧亦都想有個機會咧，可以咧實現我哋即係 drama team 呢個 drama 都好想實現嘅夢想，就係衝出木有堂，去到出面嘅劇院度製作一個話劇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成立咗呢台戲，咁就俾個機會咧，我哋可以咧喺出面嘅地方咧，咁就去製作一套話劇。喂，聽講套戲係講咩3年一夢嘅喎，係咩嚟㗎？其實咧，3年一夢咧，對於讀大學嘅人嚟講咧，都應該唔陌生嘅。咁即係大家都會喺呢3年入邊咧去追求一個夢想。咁有啲人可能會係想去改變一個世界啦，有啲人可能係想喺 Inter 入邊攞一支紅旗，甚至乎咧可能有啲人咧係想喺 hall 入邊出灰，又或者喺大學入邊出灰咁樣。咁無論係個夢想係點樣樣咧，大家都會好落力去追尋。但好多時候咧，大家出咗嚟做嘢，可能5年啊、10年啊，都會俾呢個世界上面嘅現實去磨蝕咗大家去追尋夢想嗰種熱誠。咁甚至乎可能對夢想有另外一個睇法。所以我哋希望咧喺今次呢個黃克競有樂入邊咧，除咗同觀眾一齊懷緬嗰陣時嘅大學嘅生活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好想去感動到觀眾咧，同我哋一齊咧有翻重拾翻呢一個追求夢想嘅嗰種熱誠。OK， 明嘅，即係始終都係要買飛入場去睇嘛。咁不如我哋又聽下其他人點解會參加呢台戲啦。好多謝大家睇我哋呢段片啦。咁其實畢咗業之後咧，都一路好掛住繼續做 drama 嘅日子咁樣啦。咁所以好難得遇上一班好有火，亦都好有夢想嘅一班 teammate 咁樣去一齊去做呢台戲啦。其實係住 hall 嘅時候開始 join 咗 drama team，咁就令到我可以
即係找尋一下自己嘅理想啦。咁就想喺畢咗業之後，喺除咗工作以外，都可以將呢個找尋理想嘅一件事去延續落去嘅。咁而家我哋想做嘅一件事就係將呢開嘅 drama 帶出綠友堂。想揾翻以前唔記得咗嘅夢想咯，即係以前試過臨安 show 前2個禮拜去改一個劇本，改所有嘅嘢。咁但係我哋係想俾大家睇到一個冇俾比賽限制，我哋嘅呢開 drama team 可以俾到啲咩大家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呢一套講被遺忘嘅理想嘅呢個劇。黃克競有樂喺今年嘅12月中就會喺西灣河文娛中心公開演出㗎啦。要籌備一個咁大嘅 drama， 除咗要落足心機，佢哋仲要為個表演籌募經費㗎。如果你都想幫我哋實現夢想嘅話，就記得要多多支持啦！